上個禮拜咧就有一個 King Speech 啦，咁啱我就喺日本啦，咁啊同啲仔女喺度玩緊啦，咁啊有呢個 King Speech 之後咧，咁啊好多英國業主會嘅同學仔就 WhatsApp 我啦，喂，究竟呢一樣嘢關於呢個 Section 21將會被取消喎，鐵定噶咯，講到係會對樓價有咩影響啊咁樣，咁我收到咁多 message 翻嚟之後咧，所以就拍呢一條片啦，講解我嘅睇法。咁啊，究竟乜嘢首先係 Section 21先？咁啊 ，Section 21係乜嘢 ？Section 8係乜嘢？而呢一樣嘢如果真係落實咗，會對樓價或者對租金啊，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啊？從而作為投資又好、自住又好嘅朋友仔喺英國咧，應唔應該買英國樓？咁亦都最後咧會借鏡翻加拿大嘅，咁啊我都喺加拿大住咗16、17年啦，細細個喺嗰度移民長大。其實加拿大都有一樣嘢係 so call 就係冇得可以叫你個租客就咁隨便走嘅嘅呢一樣嘢啦。Kind of 就好似而家話 cancel section 21呢條條例啦，咁所以可以借鏡翻加拿大有呢一樣嘢喺2006年之後，加拿大嘅樓價有啲發生咗啲乜嘢嘅事咧，咁可以借鏡去睇翻。咁我哋分析呢一樣嘢咧，最好咧其實用一個投資者嘅角度，投資者永遠就係點樣咧 ？supply and demand 呢個角度去分析咧，就最公平噶啦。OK， 好，咁啊即刻去片。好啦，首先要講咧咩叫做 Section 21咧？其實就係現在咧，當你個死約完咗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叫你個租客走，即係好似香港咪俾個通知你咯。不過通知要兩個月，然之後一個月咁樣啦。但你都可以叫佢走嘅。如果佢唔走，佢就 kind of 叫做租霸啦。就算係有繼續交租都好啦，佢係租霸，咁你叫佢請佢上 court， 咁啊 court 就會一定判佢輸，就要佢走噶啦。好啦，呢個係現在。但係如果呢個 section 21真係ban 咗哦咁樣嘅話咧，即係喺個租客冇做錯嘢嘅情況下，咁你就唔叫得佢走咯。咁係對於一個投資者，咪失去咗呢間屋嘅控制權，咁咪好大鑊。咁咪邊有人仲會買樓做業主去租樓啊？咁樣 OK 好啦，先呢個就係 section 21，就係你個租客咧冇做錯嘢咧嘅情況下咧，你係可以加租嘅先。佢冇話唔可以加租，而加租幅度係按市場嘅步伐就 OK 啦，佢冇話有個 range control 先，呢樣第一樣嘢好緊要，唔係唔俾你加租，只係佢冇做錯，佢有交租冇做錯嘢嘅情況下，你就唔叫得佢走。好啦 ，section 8係啲乜嘢咧？就係當佢做錯嘢啦，或者佢叫做damage 間屋啊，又或者佢唔交租咁樣，咁啊 section 8就係 evict 佢嘅，咁啊呢個一樣係有嘅，即係如果有個租霸，你當然可以 evict 佢，咁啊上 call 從而叫到佢走啦。OK， 好啦。所以 section 21咧，正路你個租客好好地咧，你又冇必要叫佢走啦咁解。但係某啲情況，可能你想收翻間屋啊，做其他嘅原因咧，咁就少少棘啦。好啦，咁會對於樓價、對於租金有咩影響咧？同埋你應唔應該去買層樓去出租咧？咁樣好冇？好啦，咁我哋就 supply and demand 咁去睇下咯。好啦 ，supply and demand 咧，先係要知，譬如而家我去喺譬如 Manchester 咁樣買一間嘅 basic 嘅屋去收租，有幾多厘嘅回報先？大概係呢啲咧，15,700至16,000、16,000呢啲咧，就係最 basic 嘅一啲兩房排屋噶啦。而你收到嘅租金咧，大概就係 anywhere 最平925,950到啦。好啦，咁啊計數啦。嗱，現在呢個 case 咧，你買間16萬屋950，即係你嘅 gross yield 就7厘，你嘅 net yield 咧就做到6厘嘅，好冇？好啦，發生咩事咧？如果呢個 section 21將會去ban 咗嘅話，如果佢真係 ban 咗嘅話，好就會變咗 case 啦。ban of section 21，咁 demand for 一啲投資者就會下降嘅喎，有啲人係喎，我覺得控制唔到呢間屋喎，咁我唔買咯咁樣 ，OK？ 咁你個樓價可能會跌啲嘅，好啦 ，let's say 佢跌咗落去由10萬跌到落15萬啦，紅色代表 drop 咗啦，好冇？啊 ，section 有 demand for investor，demand for investor drop 咗，所以樓價當係會 drop 咗先，但係租金咧係唔喐嘅 ，OK？ 你唔需要 challenge 佢話，喂，租金都會跌過，係唔會嘅 ，OK？ 呢個鐵一般嘅事實嚟嘅，租金係好難會跌嘅，就算樓價跌，租金都唔會跌，因為你要知英國係唔夠屋住嘅。咁呢一樣嘢我唔多講啦喺呢度，因為大家理應都應該都知㗎啦。好啦，所以
樓價跌咗10,950嘅租金依然存在，從而嗰個租金回報嘅 net yield 咧就升到係6.5厘啦，即時嘅樓價跌，租金唔喐，咪即時回報高咗咯。OK， 好啦，咁啊再過多半年啦，啊即係前後呢度6個月之後1年啦，會發生咩事呢？租金就會爆升噶啦，呢樣嘢一定會預測到，因為本身而家啲租金每年都升8% 噶啦。好啦，咁你升摩定係8% 咧？係理應會預測到嘅，點解呢 ？Supply for let 會 drop， 啊少咗人做業主喎，咁樣咪冇咁多出租咯，或者現在做緊業主嘅人，佢下一次出租咧，可能佢根本就唔會租俾街客啦，可能佢會做咩啊？可能佢做 Airbnb 啊，或者用 Airbnb 嘅形式同你去短租啊，就唔會同你簽長租約啦，或者租俾嗰啲 HA 啊、charity 啊等等啦、啊，都會喺嗰個正常租屋嘅市場嗰度咧，掹走一啲嘅租盤啦，啊咁啊掹走啲租盤，咁租金就一定係點啊？一樣咁多人想租樓噶嘛，咪一定向上縮，一個鐵一般嘅預測到嘅事實嚟噶啦。好啦，當租金 increase 到去11,500，樓價都仲係停留喺150,000咧，會發生咩事咧？就係你嗰個 gross 要去到9厘啦，而你 net 要咧都去到7厘8啦，咁兩班人咧就會心鬱鬱啦。第一班人就係咩？就係本身唔想買層樓投資嘅人，去再睇一睇，哇！而家間屋150,000，而租金去到11,500，7.82，咁我又諗翻咯，錢作怪嘅啫嘛，7.82 net， 而當銀行仲有3.5厘嘅定期 ，double 到你個定期，咁樣點解唔買呢？好啦。第二班人亦都心喐喐啦，就係、是、本身租開屋嗰啲好地地嘅，但係而家即950跳到1150一個月啦，佢有錢買樓嗰啲咧，本來可能都繼續租樓噶嘛，但係唔掂咯喎，咁樣俾人加租，不如我就買啦，即係有兩班人又會衝翻入去啦，投資者本身我唔買，而家又買翻啦，彈弓手嘅啫嘛，啊見錢多翻咪入買咯，啊見租金貴啦，唔想俾租金啦，咪又買間屋自住咯。OK， 所以自住同投資嗰啲人咧又會進翻場啦。咁啊，從而點啊 ？Home buyer demand increase， investor demand increase， 樓價你覺得仲會唔會停留喺150,000咧？就唔會啦。所以咧年半之後咧，我樓價又升翻上160,000咯。咁160,000嘅嘢，其他租金當仲未升啦，都仲有7厘3厘。咁你覺得投資者仲有冇興趣再買咧？當然就會啦。所以從而160,000。再過多半年，咪170,000咯。咁啊，租金回報開始慢慢跌噶啦，7厘2、7厘6厘5厘，跌到去咩咧？跌到去個樓價可能升到去19,000啦，而租金唔係好 catch up 到啦，去翻得翻5、6厘啊、4、5厘啊咁樣，先至開始慢慢會放緩啦。嗱，成件事嘅預測咧，你會用個簡單的 Excel 表去 plug 落去，你會點樣去諗？其實你都可以諗到其他人會點樣諗，從而你就會睇到 supply and demand 啲人想唔想買樓，定係想唔想租樓。所以結論咧就係、是、樓價可能會跌的多啊，但係租金一定係爆升嘅，從而爆升咗錢作怪，想買樓收租嘅人咧又會走翻入去噶啦。可能佢會唔同形式嘅出租啦，未必會同你簽一條死約啊，用其他形式出租都會收到咁嘅租金，或者係更好噶嘛。嗱，自住嘅人亦都會衝翻入去啦，因為租金太貴啦，我買啦咁樣，我投降啦，我最終買啦咁樣，又係會推高樓價嘅。好啦，咁啊，亦都分享一下我對加拿大嗰度樓嘅認知俾大家聽一下。嗱，咁我92年即係細細個就過咗去啦，經歷咗即係我諗兩個週期噶啦，喺加拿大樓嘅一個升幅跌幅咁樣。咁啊，分享俾大家聽。其實喺加拿大咧，早於呢個2006年咧 ，Residential Tenancy Act 其實咧亦都係有近似而家英國話想 cancel Section 21嘅嘢嘅，就係、是、你唔可以去隨便 evict 咗你個 tenant 嘅，啊，除非你係一定要攞翻間屋，有證據會自住，啊，又或者你攞翻間屋係會放賣等等啦，咁你先至可以叫做 evict 到佢嘅，啊，你對嗰間屋嘅控制權咧喺加拿大咧其實唔高嘅，但喺加拿大仲有一樣嘢嘅分別，對於如果第日英國真係 cancel section 咧，加拿大有一樣嘢咧好唔 fair 嘅，對於業主就係、是。你個租客唔可以 evict 佢，但係你亦都唔可以加佢個租金
高過一個限制幅度，好似係一兩厘啦。你睇翻一啲internet search 翻，咁就大禍啦。嗱，英國好唔同啦。當如果你可唔可以叫走佢嘅話，但你依然可以按市價加租嘅話咧，其實冇問題嘅喎。啊，我倒不如佢唔好走添，我咪市價加租咯，係咪？我市價加租，佢話喂唔得喎，咁樣佢冇得同你拗，因為市價咧係冇 range control 嘅嘛。佢要走，佢出去都係要租咁嘅錢。嘅話咧，佢一定係會俾呢個租金你嘅。但加拿大唔係喎，加拿大有 range control 咧，市場嘅通脹係七八厘，你都係 control 住得呢半兩厘嘅加租，又唔可以叫佢走入一個新嘅租客 ，so 即係入一個新租客可以加翻八厘咧，咁啊大禍啦。所以加拿大就作為業主咧，就 more vulnerable 嘅，好脆弱嘅作為喺加拿大作為業主。好啦，但係喺06年就算有呢個 edge。出現了之後咧，你都可以望一望加拿大的樓價咧。嗱，06年喺呢度啊，咁我啊92年啊過去嘅，咁啊06年咧都係升啊。其實加拿大的樓咧一路都係升，跟住小跌，升，係咁樣嘅。點解咧 ？Supply and demand 啫嘛，啲樓咁平喺加拿大，即係我過緊去嗰陣時都係講緊100萬港幣有間 house 成1000尺噶啦，咁樣。對於那裡的人工咁高，個個人都買得起，係冇？好啦，移民國家係咁入去啲人，嗰陣時都未有劏房呢支歌仔唱，但係而家加拿大嘅屋咧係全部住滿曬嘅 ，basement 又好，劏房又好，全部陸續出現咧 ，supply and demand 啫嘛，你一係買一係租，就係咁樣。所以你就算好似加拿大咁咁 vulnerable， 作為業主，樓價都係咁樣升，最多我買完唔租出去，等喺度拗。咁解嘅啫，我啲中學同學係咁樣噶，啊買咗一兩層樓，佢話誒都唔好租出去啦，啊樓價一路升，咪就咁擺喺度咯咁樣，或者做 Airbnb 也得 ，OK？ 咁所以結論啦 ，Labour 上場啦，咁啊會叫做 abolish section 21啦，仲有其他嘢嘅，譬如係啊寵物喎，唔可以 refuse 嗰個租客養狗喎，佢開頭入嚟冇養狗，跟住之後佢有養喎，你又唔可以叫佢走啦。嗱呢啲可能發生嘅，會令到業主咧係叫做麻煩咗嘅，從而如果叻啲嘅業主咧，佢就會點樣咧？佢咪一開頭。要出租就唔租俾街客啦，即係好似我哋英國業主會咁樣咧嘅啲同學仔我哋全部就係大部分啦，唔好話全部啦，係租咗俾一啲叫做 housing association 嘅一啲物體啦。咩嚟嘅咧？講解一下，其實佢係一啲牟利公司政府俾啲錢佢，佢就幫政府做嘢，去揾一啲屋去安置政府需要佢安置。嘅一啲人或者家庭啦，咁從而我哋個租客咧就係個 HA， 而個 HA 交租俾我哋嘅，咁 HA 就唔會有租霸啦，咁佢有啲會包維修，有啲會唔包維修啦，咁我哋梗係選擇一啲佢會包維修嘅 plan 啦，亦都就算呢個 section 21第日出咗現咧，都唔會關呢一件事啦，因為呢一個係唔係正常嘅租約嚟噶嘛，係同一間公司簽嘅租約嚟噶嘛，所以一啲叻少少嘅業主咧。就會係掹走佢嗰啲租盤，照租唔係租俾街客啦，就租俾呢啲，從而就bypass曬咩我控制唔到嗰間屋嘅呢啲問題啦。咁如果你諗住喺英國去買樓收租嘅，無論你個人喺英國定喺香港都好啦，我諗我都可以 provide 到一啲 insight 俾你嘅，所以你可以歡迎嚟我哋嗰個半鐘頭，每兩個禮拜咧，我有一個 update for 買英國樓嘅一啲嘅小知識啦。咁個半鐘頭可以分析好多嘢俾你聽嘅，咁啊應該個半鐘可以慳到你15個鐘頭嘅自己諗自己 research 㗎啦。喂，下邊條 link 可以 click 免費去報名去聽嘅。同埋最後啦，這個 section 21嘅結論咧。其實是未發生的 ，OK？ 佢要發生咧，我想都要大概可能一年兩年的時間啦，咁樣咁啊，到發生嗰陣時先再算咯。作為業主，就係最緊要就係睇 supply and demand， 你買嗰啲嘢有幾多供應走咗出嚟？如果供應係少 ，demand 係不斷係有嘅，唔同形式嘅 demand， 咁其實你都可以幾 pretty sure 呢件事咧 ，in the long run 咧一定係長升嘅。OK， 好 ，thank you。咁啊，下邊 comment、like、share， 我哋下條片見，拜拜。